跟住交俾天文台科學主任講嘅天氣啊！各位觀眾早晨，歡迎收睇呢一節嘅天氣報告。我係謝威寶。受到東北季候風補充所影響啊，今日咧嘅風勢大翻啲㗎。而至於今朝早嘅氣温，普遍嚟講咧係介乎喺21到24度之間，而打鼓嶺嘅氣温咧係錄得19度㗎。而從大範圍嘅衛星影像，我哋可以見得到啊，一道雲帶咧而家覆蓋住廣東沿岸以及係南海北部㗎。而從維港鏡頭望出去咧，今朝早嘅雲量咧都幾多下㗎。不過我哋預計咧日間會見到少少陽光。而至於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，會係大致多雲，日間短暫時間有陽光，最高氣温咧大約係26度，稍後有一兩陣微雨。而至於風方面係吹和緩至清勁嘅東至東北風，離岸同埋高地咧間中吹強風㗎。而嚟緊幾日嘅天氣咧，可以一齊嚟睇下電腦預報圖啊！我哋預計咧受到高空反氣旋所影響啊，到期時嘅天色咧會大致良好，而氣温亦都會回升㗎。咁所以我哋展望啊，聽日咧係多雲，週末期間咧係大致天晴，氣温咧會回升㗎。去到下個禮拜初至中期咧，風勢頗大，天氣稍涼，大家記得留意住天氣變化啦。呢一節嘅天氣報告講到呢度，下次見。至於空氣質素健康指數，今日上晝健康風險預測，一般同路邊監測站都係低嘅水平。睇埋啲分區氣温。